裝咗落去嘅效果啦。咁即時個面板呢個感覺上好似高級咗。Hello LC 阿 Mark， 再一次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整一整我哋個標台呢個位置，標板呢個位置。咁其實咧呢個嘅想整嘅呢嚿嘢咧，其實我揾咗好耐噶啦。咁啊咁啱有車友賣車咧，咁就放咗出嚟。咁所以咧我就接咗佢啦。咁要咗佢，咁希望咧今日同大家一齊整呢一個嘅標台位咁樣。咁喺開始今日嘅影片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中意睇我哋影片咧，歡迎你嚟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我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個標台嘅飾板嘅位置啦，飾件嘅位置啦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原裝嘅，我而家仲係。咁而家咧就有一塊類似皮面嘅效果嘅飾件咧，咁我會將佢放喺呢度嘅，咁就會嚟到呢一個位置。哦，啲膠紙先係最痛苦嘅一環。好，黐落去。係啊。我哋而家整完啦，咁啊整呢邊啦。咁呢個就我裝咗落去嘅效果啦。咁即時個面板呢個感覺上好似高級咗，多條紅線啦，跟住多咗個類似皮面效果嘅一個標板。不過呢個整體嚟講咧，覺得效果都唔錯。咁呢個咧就我哋今日一個少少嘅分享啦。咁由本來好比較膠嘅效果嗰種感覺啦，咁而家咧整完之後咧就即刻成個格局好似提升咗，咁有個皮啦，同埋有種線，好似真係嗰種嘅感覺啦，真係好高級嗰種感覺，嗰種標板嗰種感覺。咁呢個咧係我一路想揾嘅其中一件飾件咁樣。咁慶幸最近揾到，不過可惜就係一個車友要賣車咁啊，唔再玩啦咁樣。咁冇辦法啦，呢個都係一個必經會發生嘅事嚟㗎啦。咁點都好啦，咁再一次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如果你中意睇我哋影片咧，歡迎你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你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我哋下個禮拜日準時10點半。翻車嘅心態就各有所好，你中意性能，我哋就中意改下外觀，文化唔同，唔會咁樣比較，要低調，帶住神秘嘅高級感，要高調，可以奢華，可以更加奢華，更惡高潔，一堆一群，加到人言自雅言，一定惡言惡相，遮熱狂啫，我哋就係中意 VIP 文化。